好搞笑，你喺樓下口啊，買火車變工變工。你發現到你有啲嘢跟住想哥哥怕咗你，哥哥驚你，我係口水啊！哎呀！哥哥要抹腳啊！你攞紙巾俾哥哥，幫佢抹翻啦。但係好開心喎！你幫佢抹翻隻腳腳啦，抹翻啦。抹翻，你整呢啲口水啊，多得滯啊，唔係抹個口啊，嗰日係咪整濕咗你啊？係咪啊？佢啲口水啊，弟弟啲口水啊，有電視咧，佢就咩㗎啦。好啦，俾媽媽啦。佢驚咗佢。佢好驚啊！你有冇錫啖哥哥啊？你有冇錫哥哥啊？做乜翻屋企啊？你又攬媽媽，你又攬翻弟弟啦。喂，你唔好嚇親哥哥啦，你嚇親哥哥啦。嗰日啲永德同你玩，我話你玩唔玩啊？玩玩 LEGO 啊？你玩唔玩 LEGO 啊？